因為10年前都唔係咁樣噶嘛。懷疑 AI 取代咗我，唔使打嘅。Hello，我係 Nicole，真係今日唔知聽日事啦。大家有冇想像過未來嘅世界係點嘅呢？你對於你想像嘅未來有啲咩擔憂呢？我哋一齊問下啦。Let's go！有冇想像過未來可能30-40年後呢個世界會係點嘅呢？已經冇晒啲人類咯，得返啲機械人喺度。會有好多職業俾人取代咯，但係不過都 OK 嘅，我哋都要一齊應對住佢，都會有方法嘅，我相信。因為我自己讀 business，我就會覺得可能 research 運用到 AI， 但係不過應該唔會取代到的吧。一啲位可能即係可能處理數據嗰啲就會俾咗 AI 做咁樣咯。有啲職業都係取代唔到嘅，即係侍應其實都係真人嚟服侍翻會好啲咯。有啲機械人都未必可以服務得咁好咯。啲人會依賴咗 AI，因為而家都開始 AI 比較普及 ，AI 影相啊，整一張合照同明星啊，然後又可以做到啲動作啊，慢慢好似連一樣真嘢好似都冇咯。IG 啲 views 咧都係人哋整嘢食，可能有啲都唔知係真定假嘅，好似成個世界開始變得唔真實咯。因為10年前都唔係咁樣噶嘛，即係突然間就變到越嚟越快。AI 1年前都冇咁先進啊嘛。啲人應該出街唔使行懸浮裝置，載住你行嗰啲。返學嗰啲又係好多人都係用 ChatGPT 嚟做功課嘅，係真係方便嘅。問一問佢，跟住佢就會出晒全部答案俾你嗰啲。Even 你就算有啲生活上乜嘢問題，直接問佢，快過你上網自己 search， 跟住自己揾資料嗰啲嘢。因為佢幫你分析晒全部嗰啲 website， 唔使你自己上網 search， 跟住自己又要慢慢碌嚟揾。做功課有冇用到啊？我答你冇，你信唔信先？冇，我哋嚴正聲明佢冇用 AI 嘅，唔會打仗嗰啲。一打就冇晒㗎啦，啲核戰。我覺得唔會打仗，世界好和平咯。咁萬一有咧點算？有我哋咪冇㗎啦。打仗真係冇啲嘢難，未必難講咯。到時先算啦，繼續躺平飲珍珠奶茶得啦。你哋對於自己想像嘅呢一個未來啦，有冇啲咩擔憂？好似又冇乜嘢擔心嘅感覺，驚揾唔到工，都好大競爭啊！因為我哋而家市道都冇話特別好啦，都唔緊要啦，爸爸先。會好多工作都冇晒，例如送外賣呢啲，有機會變晒無人機咯。可能連普通人做個侍應啊、或洗碗啊、做廚師都可能做唔到咯。即係而家都有啲咩 AI 嘅廚具啊，即係洗碗機都係其實半智能嘅嘢啦。咁就見過 IG 啲 views 係大陸係真係有呢啲嘢咯。有冇食過？冇，唔夠膽食。我驚肚餓，亦都冇乜感覺，因為我覺得人炒先會有鑊氣咯。機械人炒你永遠都係同一個力度，咁你其實每一樣餸都係一樣。如果人炒嘅話，就係每一道餸都有人情味咯。我覺得冇嘢撈。係啊，煩緊呢個問題㗎啦。哦，即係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失業啦。哦，係啊，諗定轉行㗎啦已經。我有擔心過機械人類嘅大戰啊。至少呢10幾年嘅科技嘅真係轉變得好快啦，進步得好快啦。個國外嘅片都會見到有啲真係可能睇落去幾似真人嘅機械開始出現，30-40年後會出現啲嘢都未必有好出奇。懷疑 AI 取代咗我，唔使打㗎，你贏咗㗎啦應該。調翻轉個角色係 AI 用人類嚟做嘢。而家都係 keep 住咁樣用 AI 嘅時候，跟住佢越嚟越發達、越嚟越聰明嘅話，我覺得會有機會。我自己冇乜嘢擔心嘅，就覺得你擔心嚟都冇乜用呢啲嘢，你永遠都唔會知道未來會發生啲咩事。每一日自己開心就 OK 啦，我覺得。遲啲你嘅老細係 AI 咯，應該係。唔出奇。而家越嚟越多嗰啲咩嗰啲指控係講緊有外星人嘅，我都想見到，因為有可能我哋都係咧。我哋唔知啊。